咁咪行下超市咁啊，又一日啦嚇。三文魚嘅夜市咧，其實我都即係睇見咁嘅格局咧，都有衝動喺度可以完成我個晚餐嘅。同中午嗰度比，同埋真係一啜就出咗嚟，唔使牙籤。我諗呢啲地方咧，去到週末仲火曬，意猶未盡。不過咧，呢啲好嘢食咧，美食咧，啱啱好就得噶啦，唔使多嘅，超正。呢度咧就有三串，呢個係五花肉，中間嗰個咧係韭黃啊，你真係估唔到。又嚟到晚上啦，咁我原先諗住揸車出去嘅，不過咧行咗幾步睇見都係不必啦嚇。高峰時段梗係繁忙啲㗎啦，咁啊以我嘅技術啊同埋對呢度嘅熟悉程度咧，都係大可不必啦嚇。我決定用隻腳咁啊行下，咁因為一路可能近學校嗰啲餐廳好多學生仔喺度食嘢喎，咁啊價咧其實都唔係勁平嗰種啊，13蚊食條腸粉喎，哇真貴啊嚇！嗱，我計劃咁嘅咧，我知道咧有個夜市，不過而家啱過6點嘅啫，其實就不必啦，太早。我附近行下先，我想咧行翻過去今日嗰度咧，原來仲有嗰個地方咧叫風道名城係未去嘅嚇，不過嗰度好似係一個商場嚟嘅，咁啊我先去嗰度行先，咁啊睇下夜景，咁啊再過去宵夜檔嗰邊。即係夜市啊！咁話説咧，呢度有幾個夜市嘅。有一個咧之前都好火爆，叫咩名我梗係唔記得咗啦。咁啊執過咗粒嚇，咁啊而家又發掘咗另外一個好在啫。雖然條路即係你話車多啫嚇，但係咧其實唔算多人㗎。大家睇下，如果喺廣州嗰啲什麼主幹道咩東風路啊、環線路啊，甚至乎上星期同大家睇過嗰啲天河嗰邊啊，對比都爭幾遠嘅。但係咧就呢邊，因為始終佢係合法㗎嚇，佢就唔會話踩出啲就罰錢，所以咧其實都幾多電雞嘅。咁啊喺呢啲情況下咧就最好唔好開車啦。好多學生仔喎，仲有螺絲粉添。咪有學校咧，我見咧呢個時間段咧好多同學仔喺度食晚飯啊。其實經過今日咁樣揸車經過咧，呢條路都算旺㗎啦。咁啊當然啦，比佢更旺嘅應該都有。麵包鋪啦，一樣都有嘅喎，9蚊9，哇！呢啲電雞啊真多㗎嚇。咧我咪行咗好遠嘅，去到嗰個關咗門嘅嗰個賓爐嗰度，咁啊原來咧後尾查翻資料，其實佢係會有開門㗎嚇，都係星期一關門，不過佢指示真係唔係好清晰啊嚇，咁啊睇唔到係我嘅問題嘅，裏邊據說都幾多嘢睇，各位觀眾翻到嚟，我認為喺市中心值得去嗰度睇一下㗎。咁哇呢度咁旺嘅，叫做中環匯生活廣場，繁體字嚟嘅喎。咁啊今日係漫無目的咁行啊，行到夠我就去食宵夜咁嘅啫。好多電雞㗎，幾多合法㗎？講清楚先。翻電雞，今朝我開過一輪，唔好貴，收我2蚊半咯。我翻去攞車嗰度，即係喺嗰個冇開門嗰度咧，嗰個賓爐嗰度。開翻去攞車幾方便嘅係中環匯生活廣場啊，入去望望睇睇啊，咦好似高端啲喎，嗱又有即係起碼睇佢玻璃係乾淨啲，唔似今日中午嗰度已經係最大嘅喎，有星巴克咁嘅喎，仲有超市添，不過我唔入去啦嚇，呢啲咧通常同老婆睇。我呢啲馬虎了事喺門口睇下價錢，你知香蕉1蚊6毫8，唔知咩質素啊嚇。蓮藕3蚊，哇都唔平嘅喎。豬肉啊嗰啲係均價嚟㗎，唔會有太大變化嘅咯。係星巴克咯，呢度見到第一次。中午都見過嘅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，賣下蜜雪冰城係最旺，賣下錶啊，呢邊啊賣手機啊咁咯，後邊啊賣運動牌子嘅。正前方就係賣下呢啲百麗。
話咧韶關啊似20年之前嘅廣州，大家覺唔覺嘅？我覺得有少少咁嘅感覺啦嚇。旺過之前係恩平嘅，仲有小米添。啲小朋友喺度玩手機，啲後生梗係中意平㗎啦，大佬7蚊、6蚊都有啊，唔通你哋飲杯26蚊嘅咩？好正常㗎嚇。咁有冇人咧？都係有人，都係有人飲嘢，但係你話同隔離比就爭好遠咯。2台客啊，係啊，真係得2台客嘅。阿妹妹幾開心，你煮雪糕，係咪先？梗係平好啊！咁啊，仲有呢個嚇，好鬼多奶茶店啊！啲燈飾都幾靚嘅。另外仲有咧喺呢度啊，見到好多呢種潮汕南乳炸雞啊！我之前同老婆講過㗎啦嚇。但凡咧你見到好多潮汕菜啊嗰啲咧，其實呢個唔算啦，我認為。咩牛肉火鍋啊、牛丸嗰啲咧，講明咧嗰個地方衰極都有個譜㗎啦。當勞呢個咪先頭外賣嗰個咯，多人佢哋好中意食螺絲粉餅啊！哇！你睇小朋友幾開心食得。你做好生意俾你啊！聽下外賣哥哥哋傾偈咧，正如我朝頭早即係上一集講咧，佢哋嘅粵語咧，即係同我哋咧分別唔係好大好大。我呢啲講咗40幾年喺度聽好耐，先聽到有啲用詞啊或者發音係有唔同嘅。OK， 如果你話唔係用粵語人士嘅話，我諗冇能力分辨得到嘅。條路啊真係好闊啦，呢樣係幾好嘅。埋啲電雞都擺得幾整齊啦。其實咧，我一直咧對韶關人都幾有好感嘅。咁啊，舅父咧都有啲女朋友係韶關人，幾有氣質嘅係。有時喺路上咧，或者係唔同嘅地方咧，見到韶關車牌咧，佢哋開車都唔會話好瘋狂啊。我估下，可能外地人會相對少啲，佢哋上牌冇咁亂七八糟啦，我覺得啊，唔知關唔關事。有賣蔗汁嘅添，隔離係藥房，後邊酒店咧，同之前去到一啲其他城市外省嗰啲對比咧，確實因為佢哋啲路燈即係唔係好光啦，呢個還是係啲商鋪唔係好多咧，咁覺得咧好前面嗰條路咧，永遠都係好黑咁嘅。係咪？即係你唔會話好似翻到龍津路咁，就算佢啲樹好大啊，龍津路上邊啲燈都唔算話勁光咁，但係咧有呢啲鋪頭夠光猛啊！嗱，你睇好似呢度咁樣嚇，呢個又關咗門啦，係咪？咁佢條路咪更暗咯。其實就係靠啲鋪頭嘅燈嚟照光條路嘅啫嘛。北京餃子館。仲有巴士去高鐵站添。而家仲有冇人坐巴士？有呢個係滴嗰啲城際巴士啊。雖然我諗我哋嘅觀眾唔會咁樣坐，但係其實亦都算係一個選項，同大家講下啦。譬如話你想翻廣州，咁你掃描呢個 QR code 咧，買咗車飛咧。咁你就可以坐呢啲客運巴士翻廣州。而家咧唔會再有嗰啲客運站啊，即使有咧，佢客運站會好遠咁，然之後咧沿路就去載啲客人翻去咯。咁佢係可以做到好平㗎嚇，建議大家坐呢啲巴士啦。唔係咩問題，係唔係話佢上邊會有人打劫啊？唔係呢啲啊，唔係，而係佢車況也不是太好啦。平咯，係佢嘅優勢就係平咯。不過我坐過一次去深圳嘅。真係最大嘅優勢就係平，好似10幾蚊就去到深圳。即使呢啲都係我哋成日咧揸車，佢老婆見到，喂，你睇下嗰度車主去到茂名都好似29蚊狗，開會咯真係。咁佢就唔係裝假狗喎嚇。又見到一間漢庭酒店啊，之前我有考慮過呢一間嘅，咁佢舊啲咯嚇，咁啊價錢又唔係話平一半咁，好似130蚊到啦，30-50蚊，咁啊都係住翻嗰邊咯，停車方便。咁同埋咧，同廣州一樣啦，都係會有人將啲電雞鏟上行路㗎嚇，咁都正常㗎啦。開電單車喺呢度係合法㗎嚇，喺路上我都已經唔止一次啊，見到先頭嗰種咧
開到好大馬力嘅摩托車㗎。咁同埋仲有咧，呢度坐巴士係超級多人㗎。廣州嗰啲咧全部都係運凳㗎啦。好難會冇位坐，我講廣州嗰啲好難㗎，已經係。但係呢度咧，我先頭見到幾部車咧，都係起碼8-9成上座率㗎啦嚇。另外市中心充電唔算太多，呢度係客運站嚟嘅，應該係裏邊有充電嘅。咧我就會行呢條橋過江嘅，咁其實唔係好長嘅咁呢條應該叫武江橋啊，又叫工業大道。橋咧就會翻去今朝嗰個應該叫精江區吧，嗰個地方嚟。其實好近嘅幾個地方。我話咧呢度係最唔似廣東省嘅城市咧，都唔算過分啊，可以咁樣講。呢度有個停車場立體嘅，好暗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不過對面咧就好似光猛好多啦，係咪？過去睇下咧，睇下入夜之後嗰條步行街會唔會旺啲咧？條咧單行線㗎，咁呢個時間段咧真係少車，可能因為單行線啦。但係如果你翻到廣州咧，什麼廣州大橋嗰啲但凡啲過江大橋咧，都係呢個時段係好多人嘅嚇。咁行呢條橋都唔會太吃力嘅，幾舒服添，仲江面咧係比較闊㗎。咁睇上去咧就唔算話五光十色嗰種咯。咁但係都係會有啲燈飾嘅。咁至於你話嗰啲咩會有燈飾嘅表演啊，咁就不可能㗎啦嚇。繼續往前行，我哋應該喺嗰邊落。又同大家講下啲經濟數據啊嚇。24年呢度 GDP 應該係1900億、1900億嚇。咁如果對比我哋大灣區排名最後 GDP 嗰個城市係肇慶嘅話咧，肇慶係多過佢1200，即係肇慶可以去到2900嘅嚇。呢度係1700嚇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唔係大灣區嘛，係咪先？廣州揸車都要2個鐘頭先嚟得到，去肇慶來回有人喺肇慶住喺廣州翻工都有㗎。咁不能夠咁樣對比㗎嚇。如果對比之前湛江嘅話咧，其實佢都係落後幾名嘅啫嚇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係排名比較後嘅。韶關呢度嘅GDP 喺廣東省裏邊。梗係好過一啲可能山區嘅梅州啊，或者地方比較細嘅潮州啊嗰啲咯，甚至乎產業比較單一嘅雲浮啊嗰啲，咁係好過嗰啲嘅嚇。咁至於你話同深圳、廣州比就我都唔想讀啲數據啦嚇，爭咗好多啦嚇，咁就係啦。一個字安靜啊，非常安靜，仲喺度釣魚添，夜晚黑釣魚。如果唔係而家中國嗰啲治安變得咁好咧，我真係唔夠膽夜晚咁樣行咯，真係好安靜。早10年甚至乎20年啊，喺酒店我就唔夠膽出嚟嘅。即係如果我係睇見咁樣行完酒店門口嗰條路，已經覺得係大可不必啦嚇。快啲行咧，前邊光猛啲。終於又見翻佢啦！我哋又翻到嚟呢度，豐道南路啊，同埋咧百年東街咧，呢度行過去㗎啦。咁我唔行啊，依家嚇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嚟到呢度係咪光猛好多先？真係光猛好多㗎。終於又嚟到，哇！呢條路就係我先頭講嗰種咧，嗰啲鋪頭啊開齊燈，咁你有生意先開燈，唔係即係燈唔使錢咧。
就係呢種感覺，係咪光猛好多咧？咁啊，先頭嗰啲咧就10年前唔敢行啦，呢啲咧就幾時都敢行咯，講夜晚黑啊嚇。時呢邊亦都多翻啲餐廳，對面呢個食乳鴿嘅，不過睇上去唔多人啊。講飲講食都係大灣區人最喜歡嘅，廣州人、順德人、佛山嗰啲咧。旁邊咧呢度應該就係豐道名城啦，同埋呢個應該係華美達酒店啊。咁啊，真係唔同咯喎！即刻。另外對面都仲有柏曼酒店，我琴日訂酒店嘅時候有考慮過呢個㗎嚇。呢度你睇下係咪唔同嗰啲燈？因為咁樣咧，啲遊客夜晚先敢行出嚟㗎嘛。咁啊，隔離仲有大潤發啦，不過睇上去唔多人喎。行下先啊！仲有風采茶樓。呢邊係唔同啲嘅喎，真係。吃好每天30幾種菜，各種營養燉品，歡迎大家。再次見到喜茶，今朝見過一次。喜茶啦，賣手提電話㗎啦嚇，真功夫啦，咩都有啊呢度。有賣蘋果嘅鋪頭啊，不過呢個唔係專營店，呢個係加盟嘅啫，都係啲小朋友喺度玩手機。勁一個久違咗嘅名字啊！廣州太平洋3個字，即係賣電腦咁，下邊咧就係寫住大義電腦金磚店。哇，幾耐未聽過大義電腦？呢度係入去係大潤發，而家係7點都未夠啊！仲有豐道美食街喎嚇，我唔會食呢啲嘢嚇，但係睇下就不妨。有呢個啊，呢個勁啊！攞咗影后嘅咁啊！呢位先生咧就係韶關本地人。呢出戲有好多景都喺廣州拍嘅。好老實講啊，小城市就肯定唔會做路演嘅，但係咧因為佢係本地人啊嚇，所以咧嚟呢度路演啊，互動時間寫明半小時添啊，一定好火爆。肯德基都多人啲嘅喎嚇，食唔食係一回事啊嚇，係咪？肯德基都多人啲嘅喎。咁啊，仲有金鋪啦，門口喺邊咧？哇喂，好鬼冷清啊！我唔知行左定好定行右好嘅，即係鋪頭開齊嘅喎。咁啊，只能呢種解釋就話：哎呀，未夠時間行商場啦，係嘛？咁今日中午嗰度仲旺過呢度喎，賣衫嘅嗰度賣手機，啱先都行過啦，就係咁嘅喎。所以佢可能係要引入嗰啲美食啊，大旺個場啊，但奈何不能夠咯。就係咁嘅啦。眼鏡鋪都關埋門啦。會唔會超市多人啲啊？啲燈開齊，眼望晒嘅喎。大就真大啊，人啊冇咯，係啊冇啊。嚟到餐廳喎，呢度好似旺啲喎。咩狗飯鋪啊？用個狗字同個飯小狗。不過呢度旺啲啊，呢度真係。佢應該係好似一個 food court 咁嘅，五柳蛋啊，咁啊笨小狗，都係食下啲簡餐咁啦。後邊啊仲有牛肉火鍋，68蚊位任食咁啊！翠發餐室咪想模仿呢個翠華咧，唔排除呢個可能啊！咁啊係多人啲啊，因為始終係食飯時間嘛。日本壽司啦，隔離牛肉火鍋啦，我啲人嚟晒食嘢，咁啊所以都係餐廳先至聚到人氣嘅。餐廳完食完飯咁咪行下超市咁咪又一日啦嚇。三文魚，不過好老實講啊，即係以咁樣嘅規模咧，其實都唔算多人，同埋而家呢個時間段係應該要好多人食嘢嘅啦。外省菜就幾旺，如果唔係諗住夜市咧，其實我都即係睇見咁嘅格局咧，都有衝動喺度可以完成我嘅晚餐嘅。同中午嗰度比，感覺上都要再多元化少少啊，好似呢啲烤肉火鍋啊咁樣樣。同老婆去烤嗰啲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啫。
自助餐59啊，都多人食嘅西北菜。呢個就炭爐烤魚，都多㗎，咁啊真多㗎，唔係講笑嘅。唯獨呢個烤田雞就差啲啦，係咪？作為嚟韶關遊玩咁啊，嗱又有呢個茶餐廳多人啊。佢話：喺韶關城區住一晚睇下啦，咁嚟呢個商場行下都 OK 嘅，港式茶餐廳咁，骨茶添。黑金叉燒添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啊！呢個商場最多人就係餐廳嘅部分咯，仲有啲嘅，有啲湘菜啊、外省菜咁啊不必啦嚇，我而家翻過去夜市行下啦。嗰幾個站巴士咁都幾過癮嘅，1.8啊，1.8，佢應該係2蚊嘅，然之後用羊城通係可以俾到錢嘅嚇，咁啊所以1.8咯。咁同埋即係條路真係冇乜車嘅，即係啲電雞，所以咧司機都開得幾瘋狂，同埋啱坐呢部多人坐嘅嚇，有位坐但係多人坐咯。咁始終佢係有車嘅，開得好嘈。話要扶實嗰啲咧，即係你喺澳門坐巴士係點㗎？講咁多啦，我哋夜市睇下究竟係伏啊，呢還是係好熱鬧咧？咁啊不得而知，喺度行過都仲要幾分鐘嘅，不過而家即係只係7點半嘅啫。咁我去睇埋佢食咗個晚飯，咁啊算啦嚇。夫人打電話嚟查崗啊！睇下你喺邊，咁睇下我喺邊，咁啊睇見呢個有翻晒信心咯。如果等陣嗰個夜市冇嘢食埋呢度，食個咩咩都好啦嚇，又有得飲下食下咁，又唔使揸車，飲杯啤酒仔都唔係唔得嘅。夠光咪想食咯，係咪？夜市就喺呢度附近嘅嗱，呢個君臨新天地啊，隔離嗰度仲有個音樂盛宴酒館咁嘅喎，嚇。乜嘢？我講嘅夜市唔係呢度入去，係前邊。你好似有翻啲燈，你成個人就有翻晒信心㗎啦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就算前邊冇，咁你喺度行下都得，係要有呢啲夜生活嘅咩？點解台山啊、開平啊、尤其台山嗰啲咁旺得㗎？冇產業㗎，係啊，冇啊，但係一樣可以咁旺。不過台山有美國華僑，啲咁就坐喺戶外咁樣，究竟係食定係坐咧？都好啊！前邊仲有廣匯成豐精品超市，呢度高端好多。先頭嗰度真係唔係好掂，呢度掂啲，你起碼有便利店啲燈開到咁樣啊，係嘛？仲有幸福提拉米，話賣車都有添，話華為啊，梗係有啦嚇。呢度仲有個精品超市。就係前邊呢個夜市，我都見到有幾檔開緊啦。咁啊，睇下啱唔啱食。其實我已經做咗功課，有幾間想食嘅啦嚇，試試佢。呢度行入去又好似幾好喎，不如行下啦。啲小朋友咁行出嚟咁，都係嗰個超市好似幾高端喎，高端過先頭大潤發好多。呢啲係有一種感覺，去到東莞嗰啲咧，好隱世嗰啲商場咁㗎，係嘛？嗱，即係唔係我就亂吹嘅嚇？呢度啊賣係蘋果嘅，咁你就算我作為一個投資者，我要喺度開個餐廳啊，我都有啲信心啦。好似呢度咁樣，呢度又係飲酒㗎啦，隔離係小朋友喺度玩㗎咯，完全唔同。哇！呢度得喎，呢度得喎，泡麵啦係啦，就係呢個君臨夜市啦，土豆泥睇下先。會飽肚嘅就不必啦。呢個係烈火牛肉，38蚊一串。咁啊，仲有泡麵，即係嗰啲
即食麵啦，呢個澱粉嘅，仲有街頭牛扒，但係冇人煎緊喎。上邊係邊呢係啤酒屋，喂，好得喎！嗰度比根本完全兩回事啊！呢度咧係中間嗰啲 food court 咁樣擺檔，我以為咧好似嗰啲走鬼嗰啲咁樣咧，阿 Sir 一嚟就走啦，嗰啲唔係嘅，呢啲係唔會走鬼嘅。你買咗咧，你就可以揀個座位食㗎啦。咁你揀啱個座位，咁你咪買咯，係咪？得啊！甚至乎後邊仲有奇華餅家添。關東煮據說呢個係好火爆嘅，呢個係好火爆嘅。螺絲牛雜，即是螺絲粉，即係桂林米粉嗰邊嗰啲啦嚇。呢個可以，不過據說呢個會貴啲。有潮汕炒粉王啦，平時呢啲係走鬼檔咁啊，但係佢哋呢度引入咗呢啲喎。老細係咁喺度炒，即係呢個順德魚皮撈下嘅，出名啊！呢個拉麵我知道佢哋呢個拉麵好出名嘅。正前方呢個奶酪炸豬扒咧，據說亦都係佢吸引到好多客人嚟呢度嘅原因。你睇咁多人排隊就知啦，唔食都過去睇下啦喂。佢係咁樣炸好咗擺喺嗰度嘅，好吸引嘅。酒館後邊係超市，花甲粉呢個咧，據說咧呢個又係其中一個必食㗎嚇。其實我都係想食㗎嚇，呢個啊，咁啊仲有個炒螺檔，據說都唔錯嘅，睇埋先。後邊仲有檸檬茶9蚊9，究竟係啤酒好定檸檬茶咧？諗下先。後邊都有嘅嚇，然之後我呢邊都仲有幾檔嘅喎。呢種夜市要搞多啲啊！如果呢啲夜市咧喺廣州啊，或者你係大灣區嗰啲城市咧，一定火爆到冇朋友。咁啊有啲可以做得好啲啦，感覺，但係唔差。古意奇烤卷餅，呢度係泰式小食。卷餅會有咩？有披薩啦、沙威瑪烤肉啦。葡式咖喱牛肉卷咧就係冬陰功，亦都唔係話好可人聽聞嘅價錢啊。泰式木瓜酸到不得了，15蚊。炸魷魚、醬大骨、五花肉，仲有嗰個撈海鮮，據說都唔錯，不過我擔心我啲腸胃。呢度有撈小海鮮，呢個咧你諗唔到佢匿埋一邊啊！呢個炒螺啊，仲有又或者炸海鮮，幾多？咁啊羅氏黑鱷嗰啲喎，48蚊。炒螺個老細又唔知走咗去邊啊！據說佢都係好受歡迎嘅，個老細唔見咗，可能未開工，啱到。我買咗嘢食啦，黃衫呢位就係老闆啦。原來咧佢喺度送餐啊，嗰個燒生蠔燒好咗啊！咁佢送完個餐咧就會翻嚟烤俾我。我係諗住咁嘅，梗係揀個座位，捉個座位坐低慢慢食咧，揀個光猛啲嘅咁啊係。其實商場嗰啲小朋友喺度玩咯，仲有肯德基添啊嚇！老細喺呢度炒山坑螺，炒個螺食下應該係要長螺、紫蘇炒螺。都係炒長螺算咯。
塊啊！呢、個炒螺特別喎、啊，大家睇唔睇到佢嗰個表面咧係咁嘅喎？我都唔識形容。有一個蒸餃子，咁蒸餃子入邊係10蚊。好啊，嗱好唔好食我唔知啊，呢個牛餃子嚟嘅。重點咧就係唔係好大份啊，唔係話一嚟面盤咁大，我真係多謝你啦。鋪頭叫咗嘢食完之後咧，咁啊俾齊錢啦嚇，老細咧就會幫你攞過嚟啦。甚至乎咧，我先頭叫個餃子鋪老細咧，仲叫咗個青島添，亦都喺送緊嚟嘅路上，揀咗個座位咁樣坐住，有少少涼風吹埋嚟，幾舒服嘅嚇。啤酒未到啊，先試下個蒸餃先啊嚇。咁啊老細已經蒸好咗嗰種嘅，就唔使等嘅，10蚊嘅喎。咁啊加咗少少辣醬，同埋咧都正常嘅，有少少黐。都夾得起嘅，佢哋韶關呢度嘅名小食咧，其實係蒸餃。佢係會漏汁㗎，呢度啊，漏咗汁出嚟㗎，好食啊！即係你話係都要美中不足就係咁樣黐埋咯，但係除此之外冇任何問題嘅，好好食啊！但我嘅啤酒未到啊！好多人啊，咁啊買咗啲嘢食啊，燒烤好啊，各種啊咁樣坐住休息啦。同埋咧，我知道超市有咩用嘅。個超市咧，你應該先入去買啲啤酒先嘅，係嘛？同埋佢哋呢度可能係唔俾賣啤酒嘅，要專門即係佢唔可以專門 set 一個地方賣啤酒啊。另外咧，先頭嗰個老細呢度咧賣餃子，仲有牛鞭湯添，有啲太刺激唔啱我，個辣醬唔係好辣。真係諗唔到啊！停好架車嘅好處就係咁。佢有幾款揀嘅，我以為佢係嚟嗰啲好貴嗰啲，收你30蚊，30蚊都俾嘅，6蚊。餃子配啤酒，真係難得。個餃子真好食，好彩冇喺蒜頭嗰度食嗰啲，我唔記得乜嘢啊，嗰度啫。接嚟試下個螺啦，咁樣嘅噃，老細剪好嘅，應該剪好嘅，因為我攞咗一支牙籤。夠野味。佢嗰啲螺肉咧係好緊實嘅，個螺殼又夠大嘅，佢唔會好似嗰啲福壽螺定唔知咩後邊一泡腸嗰啲唔好食嘅，呢個幾乎。咁然之後咧，辣咧其實就唔算係太辣嘅啫啊，再加埋少酸筍。咁佢冇似我哋廣州人咁落啲紫蘇嘅，冇嘅。但係咧好嫌貴，應該要揀呢個28蚊呢款，因為我上網睇過朋友話嗰款咧過於平凡。呢個先好食㗎，咁啊日雞要有呢個。花椒8個各種都有嘅，係咪？食螺要咁樣嘅，一煮一粒，一煮一粒，嗰個辣度啱啱好喎。我見佢話先擺落去咁啊煮，跟住煮翻熱先。咁然之後咧辣椒最尾先落嘅，佢唔會將辣椒擺落去煮好耐，又攞個味嘅，同埋係有紫蘇㗎。同埋真係一啜就出到嚟，唔使牙籤。我諗呢啲地方咧
去到週末仲食晒，意猶未盡。不過咧，呢啲好嘢食咧，美食咧，啱啱好就得噶啦，唔使多嘅，超正，連一輪真係好正啊！咁因為兩件事情，第一個我急尿，因為飲啤酒呢樣好衰，因為飲完就想去廁所。第二個咧有啲凍，都冇辦法啦。其實都仲幾多可以選擇㗎，呢個係燒料啊，呢個都好㗎嚇。同埋牛雜啦，牛雜據說都唔錯。哎呀個燒料，去廁所再講啦。猶豫緊應該要再叫多一份或者食多一輪，真係好多好嘢食。小遺憾就係嗰個燒料我睇唔到佢係炭烤，我估應該唔係。如果係嘅話，我一定會食。另外咧紅色嗰個車仔咧應該賣啤酒㗎，但係佢未 set up 好咯。佢開始做緊啦。咁但係燒料檔咧係一個人都冇喎，係呢個係有啲令到人猶豫嘅地方。隔離嗰個炒螺絲蝦又係貴咗啲，48蚊貴啲。嗰個蒸餃真係不得了，即係你諗唔到咧，私人老細仲擔咗有煙一客人憎，但係好食咯。哎呀，好鬼好食㗎！我再巡一輪先，如果有啱食嘅咧，我去超市買罐啤酒再嚟過。因為其實一支青島咧就唔係好大負擔嘅啫嚇。難得咁好食，個老婆又唔喺度。其實咁老婆咧呢排咧係中意咗飲啤酒喎，唔知點解。我叫佢唔好飲咁多，因為佢唔飲得嘅。有小遺憾就係洗手間離呢個夜市係有啲遠啦嚇，你要坐手扶電梯上去。以前同阿南哥去食宵夜就係咁啊，飲得啊飲杯啤酒仔，唔飲得咧就汽水啦。咁你汽水都要去廁所㗎係嘛？人哋飲啤酒，你飲汽水，你仲飲咁少，係咪先？咁行下睇下咩食啊？係有工作人員喺度管理㗎，同埋咧垃圾桶係有㗎。咁你食飽之後咧，其實你係可以自己掟落個垃圾桶度啦，同埋仲有啲座位係有盞燈㗎。我啱先我坐嗰個位置都 OK 嘅。哇！呢個仲要58添啊！有呢啲食，檸檬茶就不必啦。呢個拉麵係有啲興趣嘅，不過都係唔好啦，食到飽晒。座位咧都幾多㗎，好似嚟呢度咁㗎啦。因為座位唔多咧，其實好礙事，因為佢位都冇，佢唔想食㗎嘛。上星期我喺湛江咪爭啲出事啦嚇，咩事就唔講啦。嗰個其實牛扒都可以，不過佢有澱粉唔好啦，咁夜唔好食澱粉啊。冇人買啊。又嚟到第二輪啦，啱先咧都係忍唔住去買咗呢個，講下幾錢先，呢個使咗8蚊幾，9蚊不到啊。呢度咧就有3串，呢個係五花肉，中間嗰個咧係韭黃啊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牛肋條 ，OK，仲有呢個咧就係雞髀肉包住一個紫蘇，好似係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，總之包住一啲東西啦。咁咧呢個每一串幾錢我就真係唔記得啦。總之咧呢度係27蚊。仲有咧先頭咧我喺度坐嘅時候咧，就人哋仲送咗一杯啤酒俾我飲。嗰個阿哥哥紅色嗰架車嗰個，咁我真係唔知飲唔飲得晒喎。個哥哥唔使送啦，因為其實真係飲唔晒咁多。咁但係酒呢樣嘢斟咗出嚟咧，就唔收得翻去嘅嚇。我就決定飲晒佢。似青島咯，係啊，但係啲味冇咁搶，係。試下呢個，不過呢度我發現第二樣唔好嘅地方咧係，而家仲好啲。再過多1個月咧，呢度啲風大到咧，個杯都吹得走嘅，即係冇擋嘅。到自己啤酒唔知點賣，呢個咧等咗好耐。
呢個貴唔貴又唔算係太貴，不過真耐。佢有少遺憾咧，就唔係炭，因為佢冇得用炭，應該呢度管理方係唔俾佢用炭，係咁啊爭少少。呢個啤酒都唔錯，仔咧就話佢哋喺上邊有個啤酒場嘅，有酒吧嘅，咁喺邊度我真係唔知啊。咁既然你請得我飲，都幫佢講兩句好説話啦。我記得咧，當時早一排同老婆去香港啊，咁啊行夜晚黑，應該夜晚黑行過嗰個海邊啊，海邊真係海邊咧，咁我見到啲洋人喺度一路食一路飲咁啊，其實主要係飲嘅啫，唔係食嘅，食嗰啲就好鹹嘅，但係好過癮嘅。啲洋人咧好喜歡咁，因為其實據我所知啊，喺外邊咧，你係唔可以喺條街度一行咯飲，除非啤酒節啊。喺中國內地啊，地鐵唔得。巴士應該都冇人飲嘅，即係公共交通工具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仲點飲啫？不過唔好飲完搞震係。不如試下藍妹啦，不如。牛肉橋好，非常好。嗰排咧，老婆咪買咗牛肉，跟住攞去烤嘅，非常唔掂。我同佢講，我話咧咁樣烤嗰啲一定係要用肥牛嘅，咁佢冇唔聽，佢知。就呢個就唔同啦，好嫩，火候又控制得好。藍妹咧就夠味啲。如果講到配牛肉呢個，就藍妹好啲。先頭嗰個咧就呢一個好啲，呢個清新少少。呢個咧可能啱啲女仔嘅。最後就以呢個大塊雞腿肉結束嘅。啖啖肉，佢下邊係擺咗啲紫蘇葉嘅。咁咧雞髀肉咧，我哋去嗰啲港式茶餐廳有時都會食到嘅。佢梗係唔烤啦。有時候做得馬夫係好肥嘅，佢咁樣烤過之後咧就冇咁肥咯。呢度咩？整體上都好滿意，就係冇炭嘅味道。同埋都凍，快啲食埋酒啦！至於啤酒，我唔會飲晒嘅，因為飲唔晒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7:20啦。咁琴晚瞓得不是太好，因為我都唔係一個怕嘈嘅人。不過咧，個枕頭又矮咗啲，張床又硬咗啲。嗰個冷氣咧，一唔係太凍，一唔係太熱。都好耐未試過喺酒店瞓得咁差。咁當然最大可能咧係因為老婆冇嚟啦嚇，呢個原因好大。咁另外咧下邊係幾嘈嘅，喺度成晚喺度嗌交，因為我唔知邊度，我亦都唔想去睇。咁啊總之係嗌到好夜啦嚇。早知要翻向馬路嗰邊起碼冇人嗌交咯，係嘛？佢有啲車聲掩蓋咗佢啊嘛。咁講下今日嘅計劃先啦。我等陣咧就會去酒店食個自助早餐，然之後咧我就考慮過因為嚟到韶關呢度咧，其實有2個旅遊景點係可以去嘅。第一個丹霞山，但係丹霞山咧要用1日時間，而且我呢啲人咧係唔中意行山。大家有冇見過我拍行山片？唔係因為我唔想拍行山片，係因為我唔中意行山啊。第二就係去南華寺，其實南華寺都係要行山嘅。咁而且我對禮佛又唔係話好向往，咁但係其實係南華寺係咧廣東省內嘅3大名寺嚟㗎。飛來寺即係清遠啦、南華寺啦、
同埋仲有應該係肇慶嘅德雲之流，我唔知呢個有冇記錯啊嚇。咁其實如果大家要祈福嘅話，我覺得係要嚟一次，咁但係我就唔祈啦嚇。咁基於以上種種原因，一係我而家返廣州又未免好似太早，而且咧仲有一個事情咧就係限行嘅今日，我而家一路要等到夜晚7點半先入去市區，咁真係大可不必啦。我仲走去邊咧？咁第二個方案咧就係我繼續往北行，咁我咧就想去江西嘅嚇，咁其實都係2個鐘頭車程嘅。咁好啦，聽日嘅時候再喺嗰邊瞓醒啦，因為聽日就又過咗限行時間㗎啦嘛，一路再返廣州。我中意5點返到去又得，4點返到去又得，咁樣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咗早餐再講啦嚇。仲有咧，我琴日冇揸架車出去咧，係好明智嘅。呢度下邊啊停滿晒車，我喺度睇咗好耐啦。因為咧嗰啲人啊去樓下棋牌啊，即係買咗館啦嚇，咁樣啊。原來佢哋酒店仲有健身房同埋洗衣房，幾好啊！我一講就見到啦，洗衣房、健身房，睇下。哦，洗衣房係咁，呢個好啊，可以攞個洗衣袋啊。咁啊，仲有燙衫噶啦，同埋呢啲啦，烘乾嘅、洗嘅。哇！個健身房仲要咁大添喎，不過呢啲唔啱我，跑。有啲咩食咧？牛奶啦，有咖啡啦，豆漿啦，仲有呢啲啦，咁啊要一件啦。呢邊仲有菜啦，炒麵啦。呢個咧就我早餐啦，簡簡單單就算。因為琴日食得太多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琴晚啊，我行過嗰條黑媽媽嗰條路啊。咁啊，朝頭早梗係易睇啲嘅一條路，不過都幾窄㗎。同埋而家係8點咯，啲人會唔會趕住返工咧？唔知啊。好似有少少啲城中村嘅感覺，不過呢度肯定唔係城中村。跟住嗱，呢度一出返嚟就係琴日話行過去嗰個中環廣場嗰個方向嘅話，都幾繁忙㗎。同埋呢邊啲行人路咧，真係唔使睇交通燈嘅。咁啊係行人係有最大路權，你都講得通。咁但係我覺得有少少會好啲咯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到時點管咧？咁喺我而家左手邊咧有大醫院嚟嘅，叫咩醫院啊？粵北人民醫院啊，哇好鬼勁啊！咁同廣州一樣啊，醫院附近咧都係會好多車停住喺度㗎。咁而家咁早未有嘅啫，琴日經過嘅話，真係精彩到不得了資料。終於又嚟到條橋呢度啦！哇，好繁忙啊！朝頭早真係，無論係電雞啊，琴日行我唔係行呢條橋啊，琴日行另外一條橋。咁但係咧呢個咧條橋咧就雙行嘅。特別繁忙啊，係咪？哦，右邊係電雞啦，中間就車行咯。另外咧喺呢度咧，我發現啊，其實特斯拉好似唔係太多。我琴日見過2部，即係有記憶嘅，而且仲有特斯拉超充裝添。咁廣州牌同埋深圳牌啊。本地電車都多，但係特斯拉覺得唔算太多。咁係廣州限行啊嘛，電車多啦，唔知關唔關事？哇！
而且暫時咧，大家都睇見啦，跟住個鏡頭睇見啦，哇！好彩我喺廣州揸車嚟嘅，大家應該見到啦。去韶關市區咧，基本上都係俾啲江流過啊，個中間有個島咁嘅，有少少似開平啊，咁但係又唔能夠講話盡似。廣州咧就個島咧就冇咁大。佢呢個大到係可以成為一個區㗎，咁啊都幾好玩嘅。但係咧揸車咧，雖然係車路上車唔算太多，好老實講，今日我唔覺得算多車啦已經。但係因為咁樣嘅交通狀況咧，所以其實都幾麻煩咯，幾頭痛咯嚇，要兜嚟兜去。然之後呢度係東站啊。我睇唔到咩東站，可能淨係行火車嘅啫。喺市中心，通常喺大城市，即係物流比較發達嘅咧，好似廣州啊咁啊，市中心係一定會有個火車站。哇！撈到，仲肉衰過黐個假港牌。